阿鵬啊，你老豆欠我50萬，你攞唔出，我就將你呢間爛圍籠屋拆咗賣磚頭，明唔明啊？頂你個肺啊！你竟然踩老子嘅靈位，老家嘅老本都俾你哋敗光晒，隻手伸過嚟，你太公帶埋你教訓呢班冇大冇瘦嘅友仔。呢隻腳既然唔想要，老子幫你收咗佢。裝神弄鬼，俾我打！你俾我等住！客家人安身賴命靠嘅係手藝，去廚房做咩啫？咁大個人係咪見過鬼啊？我係你老祖宗嚟嘛？衰仔睇好啦，客家人唔惹事，但都要有食飯嘅本事。哇！太爺爺，我對手唔受控制啦。彭，由今日起，你就係劉家嘅傳人。呢塊地我睇中咗，要起道格星。呢度係我劉家祖債，唔賣。唔買？你老豆欠我50萬，你大佬尋晚喺我地下賭場又輸咗50萬，100萬攞唔出，今日我就鏟平呢度。咩話？我大哥又去賭啊？去賭場先將嗰個敗家仔捉翻嚟。你等住，我而家去將劉軍帶翻嚟。做乜嘢㗎？要飯去第二度啦。我嚟揾劉軍，順便教你哋點樣做規矩。邊度嚟嘅癲佬？快啲滾！快啲滾！開啊！買定離手啊！大哥，我買大。衰仔，睇佢隻獸，呢個叫獸女乾坤。阿軍喺呢度贏唔到錢嘅，去教訓佢哋，即係當我哋劉家冇人啊！呢度出簽字像好明顯，我睇到佢哋出簽。大哥，呢鋪你贏到，我個頭俾你當波踢。你邊度謀利啊？夠膽嚟掀我張台？出老千出到我劉家頭上，呢張50萬戰條作廢。用客家摸魚手射咗佢哋啲骨。腰再低啲，唔好似隻軟腳啦咁。哎呀，我手斷啦！錢條咧？喺度，爺你攞走，你攞走。劉軍，由今日開始，你再掂一張牌，我就將你隻手縫喺案板上度線。聽清楚未？跟我翻屋企。搞掂晒啦。有啲肚餓咋？我知你唔係好肚餓嘅啫。阿鵬，你端盤剩菜嚟我呢度做乜？試下。我都要看看。好味，好味！哇，陳老闆，你唔係玩我啊嘛？好耐冇食過呢啲味道啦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好得陳總。呢嚿豆腐鮮到我仿佛見到我太嫲喺度同我招手，我出1000蚊收咗。1000蚊？呢個係祖德嘅味道，10000蚊都唔賣。幫我聯繫全市最好嘅酒樓，我要派碼。劉先生，我哋大小姐請你過去一趟，呢盤豆腐佢要咗。我係陳氏餐飲嘅陳琳。劉鵬，你呢個豆腐配方賣唔賣？500萬。賣你個大頭鬼！呢條配方係劉家列祖立宗試咗幾千次先試出嚟嘅，5000萬都唔賣，我哋要自己開鋪。陳小姐，錢係好嘢，但我劉家嘅嘢要姓劉，合作可以，
我要技術入保，而且主導權歸我，前提係你哋要幫我擋住鎮上嗰班地皮。你口氣唔細。祖德嘅味道冇可能賣，但同我合作絕對唔會令你食虧。成交，我好中意你呢種性格。阿鵬，你四姐快俾老公打死啦！你快啲去睇下。再唔攞錢，我就將你拎去賣。衰仔，合家男人唔打女人，只打呢種爛仔。老主准你落重手。放開佢。劉鵬，你算乜嘢懵西？老子連你一齊收拾。打斷佢隻狗腿。小心！四妹，呢段婚我哋一定要嚟。你惹禍啦！佢識龍哥啊！阿弟，我好驚啊！哎呀，痛死我啦！劉鵬，你今日走唔甩啦！龍哥，你想點啊？劉鵬，你將我兄弟打到半身不遂，我哋帶咗衛生局同法醫嚟告你告義傷害，抓佢攞下。阿鵬，你做咩啊？睇你點死，你就認命啦！檢測到戶主遭遇致命誣陷，足得令牌轉為公牌。乜嘢事啊？裝神弄鬼，帶走佢，唔好理我，上！我有祖德喺身，邊個喐得我？呢邊度係受傷我？呢個明明係頭先突發心拱，俾人用點穴手法封住氣氣救咗一命啊！呢個係神醫啊！聽到未？聚眾撈事，假冒執法人員，全部俾我溝走！領導，我錯啦，放過我啦！劉先生，我嚟得都算及時吧？多謝陳小姐，你放心，我會遵守諾言，為你嘅餐飲提供技術支持。衰仔，外患已除，該激活我哋圍龍屋真正嘅風水啦！老祖宗，救救我哋劉家！我哋唔想再俾人睇唔起啦！光靠做菜同打架係唔夠嘅，你要激活呢間屋嘅氣。你過嚟，將血滴到祖蠶上面。龍脈起！哇，係真係。阿鵬，由聽日開始，我哋就喺呢間圍龍屋開全省最大嘅客家私房菜。邊個夠膽擋路，就係同我劉家祖喪過唔去。劉鵬，你冇辜負我哋劉家嘅期望。好食，好多年冇食過咁正宗嘅客家味道啦。劉家幾個細佬終於出食啦，唔錯，比大飯店嘅仲好食。劉鵬，好耐冇見啊！劉鵬，你唔賣地，咁我就喺美食上徹底擊垮你。呢位係米其林3星主廚 Pierre， 今日我就要你當眾出醜。華夏菜呢種鄉村亂燉都配出現在菜幕上，呢個係對美食藝術嘅侮辱。鬼佬，我就俾你見識下咩有祖宗嘅藝術。鬥菜敢唔敢？OK， 輸嘅人永遠退出餐飲界。老子怕你啊！衰仔，俾佢見識下咩叫月影刀法。哇，對面個陣容好犀利喎！劉鵬得唔得㗎？要嘅就係呢種精準，每一粒都係藝術、科技與味覺嘅結合，見識下真正嘅低溫噴排。聽到呢個聲音未？完美，每一道工種都係對完美嘅追求。老祖宗上身，
聽住，心要定，手要穩。哇，快準，快如閃電，好刀法，簡直神乎其技。哼，嘩眾取寵。豆腐係有靈魂嘅，法師豆腐。點解會係咁嘅？好細啊，每一條都好均勻。哇，犀利啊！好嘢！失傳嘅客家神技月形刀法。試下啦，呢個就係食物本源嘅味道。天啊，太好食啦！呢種味道真係一世都唔會忘記。朋友，食過先講。請便。呢個先係靈魂嘅味道，我認輸。哇，犀利啊！劉龐贏咗啊！喂，你睇下嚴老闆啊，嬲到走咗添啊！係啊，輸咗比賽梗係唔開心啦。瞓之前飲得太多水，成日想去廁所。輝哥，嚴老闆吩咐過，一定要親自交到你手檔。知道有半斤，夠你用1個月啦。將呢包嘢落喺聽日煲湯度，劉鵬就身敗名裂。事成之後，你欠我啲虛擬幣債，嚴老闆幫你搞掂。好，我做。二哥真係背叛咗家族。唔使急，睇下佢聽日會點做。咁夜點解仲唔返嚟嘅？唔通真係二哥？二哥，你為咗還債，連一家人嘅命都唔要啦！阿爸，你以為我真係咁蠢咩？我係假裝應承佢哋，嚴加操控咗我間公司。我而家用黑客技術反上套緊佢哋啲犯罪證據。好，二哥，咁我哋就俾嚴家演一出大戲。衰仔，今日中午嚴老闆會帶人嚟查封我哋，你要提前準備應對之策。放心，等佢有嚟冇回。我哋兄弟聯手，其利斷金。好，好味啊，好味啊，係啊，大家多啲食啊。大家慢慢食啊，有咩需要隨時叫我啊。大家唔好食，呢啲菜有毒。嚟啦，好戲開場。大家唔好再食啦！經過我暗中調查，呢間店係黑店，啲菜入邊有毒。嚴老闆咁講，有咩證據？我今日帶咗工作人員嚟，等執法局工作人員去驗湯，結果就係證據。我哋接到舉報，今日現場過嚟檢驗，需要你哋配合。好，我問心無懼，完全配合。我而家就等緊你點樣出醜啊！我哋而家咧就將呢個報告公佈出嚟。檢驗結果出咗嚟，湯入邊係緝私寶作材，並冇任何毒沫。劉老闆，你係良心訂價。你咁耍我？嚴老闆，你指使人投毒嘅錄音，我已經發咗俾警方，順便使啲黑賬，你公司全盤接手咗。點會咁樣？劉鵬，點解你運氣咁好？呢個唔公平。好，文有良力，武有牛力，劉家五龍係時候聚齊啦。老三之前喺屋企蝕咗好多錢，一直內疚避晒，唔知今次肯唔肯返嚟？人總要為自己嘅錯誤承擔責任，逃避唔係辦法。三哥，劉家企返起身啦，返屋企啦。我做事無措，以前喺屋企賠咗錢，我冇面返去。老祖宗返嚟啦，
揾翻我哋劉家嘅氣運，你唔可以再逃避。從今日起，你就係我哋私房菜嘅頂級尋仙人，要為劉家出力，為劉家贖罪。衰仔，劉家要旺，必須心齊。今日老祖宗俾你哋每個人開光，以後唔好再叫我做受氣包。好勁啊！原來如此，我感受到啦。我嘅眼可以睇到萬物嘅氣息。好，劉家五龍歸位。聽日大灣區食神大賽正式開始，我哋一定要攞冠軍。大灣區食神大賽即將開會，多間知名餐飲品牌同民間高手都會同場競技。嚴氏集團負責人被帶走調查。少爺，收到消息，劉氏客家私貨菜都要參加大灣區食神大賽。一班廢話。劉鵬想參加禪神大賽，俾我啟動風味計劃。少爺，嗰個係禁藥嚟噶。去，我要佢喺初賽就變成一個嘗唔出味道嘅廢人。今日一定要攞冠軍，大家加油！有佢哋喺度，我放心。阿鵬，唔好有壓力，我哋大家都喺度，唔係你一個人喺度打仗。放心啦，四姐，有早到加德新，我哋劉家一定會贏。各位選手，開門式即將開始，請各就各位。呢個係會場派嘅水，每個參賽者都有。多謝美女。呢個係我哋劉家嘅招牌菜，清雞湯浸時蔬。哇，好香啊！應該差唔多啦，試下味先。酸甜苦辣，全部冇晒，全部冇晒，點會咁樣？唔可以喺度放棄。阿鵬，你點啦？有問題？邊個敢喺度搞鬼？失去味覺嘅廚啲，就好似俾人拔咗牙嘅狗。劉鵬，滾翻你鄉下啦！係你，居然用呢啲陰招，同你老豆一樣卑鄙。我哋嚴家唔會放過你。好似白紙一樣冇味，味覺完全失靈。衰仔，嚴家要絕係我哋嘅根。老婆，點算？搞咩啊？衰仔，跟我嚟。石頭廢咗，就用心去長，聽油爆嘅聲音，俾我閉上眼炒。衰仔，你又進步咗。我明啦，食材嘅靈魂唔喺石煎，喺心入邊。到8日化階段，有油爆聲，火候到啦，翻鑊完成了。好，哇，好犀利啊！係啊，好勁啊！天啊，咁快嘅時間，竟然蒙住眼做出極品客家釀豆腐。究竟佢嘅客家釀豆腐會唔會成為今次嘅合馬呢？哇，正，好味！
哇！全部都係滿分，初賽最交鬆誕生啦！我宣布，今次初級嘅比賽完咗啦。真係好犀利。蝦貓撞正死猴子，總決賽我絕對唔會俾你過關。佢啱先真係蒙住眼整嘅。衰仔，糟啦！陸祖宗，你究竟點啊？衰仔，嚴家喺圍龍屋地下動咗風水殺陣，切斷咗我嘅氣機，我要沉睡啦。總決賽靠你自己。太爺爺，阿鵬，唔好啦！嚴少爺帶咗上百台推土機，包圍咗我哋圍龍屋。番村殺！嚴少爺，你真係陰魂不散。劉鵬，放棄總決賽，交出地次，唔係我今晚就將你哋劉家夷為平地。你敢？邊個敢喐我劉家一塊磚，我就砸爛佢個頭！去啊！走啊！你哋做咩？你以為切斷咗地埋，我就冇辦法？我要你哋全部都冇好日子過！老祖宗，借你把刀護我屋企。今日我就要睇係邊個夠膽喺呢度搞事。劉鵬，你唔好以為你有把刀就可以為所欲為。俾我掟燃燒瓶，我要收死佢哋！結陣，嚟啦！點火！好啊！呢個係妖術。擰住做乜嘢？全部俾我上！左邊腳步亂咗，攔住佢哋。總決賽仲有2個鐘開始。阿鵬，你去比賽，呢度有我哋4個死手，絕對唔會俾佢哋派入原子半步。佢拎個關公刀嚟炒菜。劉鵬，你屋企都快冇啦，仲嚟送死？今日呢餐飯我做俾你，當斷頭飯。又嚟呢招望柱。決戰開始。食咗我嘅菜，你哋嘅靈魂就係我噶啦。我嘅天啊！佢用幾十斤嘅刀切出比頭髮仲細嘅豆腐絲，呢個係極致嘅暴力美學。最後一味引子，客家圍紅警水入鍋。好，我要開始煮啦。呢個劉鵬果然有兩下子。哼，想贏我，滿咁容易，我要你輸。
你想炸，老子就借你啲火，連呢鑊極品大藥。呢啲係乜嘢嚟㗎？好咯，幻覺都消失啦。呢碗湯入邊有家鄉嘅桃土香，有阿媽嘅溫度，呢個係拯救靈魂嘅神宴。我宣布冠軍係劉鵬。冇可能，點會咁？傳統客家菜冠軍，傳統客家菜冠軍。冠軍又點啊？我而家就安度喺爆氣，將你屋企人同圍爐屋一齊送上天。你以為我黑黑係白做㗎？你屋企個影爆系統早就俾我改成報警系統啦。完啦，全部完啦。嗰個係乜嘢？喂，做咩啊？發生咩事啊？哇！呢個唔係普通金礦，呢個係傳說入面嘅客家紫青石，係非遺文化載體，價值連城啊！我想今晚過後，紫金就唔係秘密啦。100億買下紫金礦同你嘅早晨神抱，拎住錢去享受世界啦。100億，好。100億就想買我客家人嘅館？正酒唔食，食發酒。3日後全球美食峰會，你敢唔敢嚟？我會令你哋知道，中華美食不過係一堆無人問津嘅垃圾。好，我接受你嘅挑戰。老祖宗，我感覺到我嘅味覺恢復咗。時間唔多啦，專心啲，睇清楚。衰仔，味腳係石頭嘅，但火候係心入邊嘅。閉上眼，去聽豆子發酵嘅聲音，去聞肉之纖維嘅跳動。我聞到啦，呢個唔係菜，呢個係命。衰仔，我嘅能量好盡啊！饕餮財團會喺3日後嘅全球美食峰會，用合成食品炸爛中華美食招牌。你要用紫晶石做頂，做一道真正嘅雲菜。太爺爺，唔好走！記住，菜無定味，食口者真。去吧。老祖宗，令放心，我唔會辜負令嘅重託。老祖宗走咗，但劉家嘅魂仲喺度，開窯！阿鵬，懸崖靈佑，到手。四姐，外界有傳聞，劉家即將接受財團收購，紫晶石是否會被拍賣？四姐，有人說中華美食就係垃圾，對此你紫晶石係劉家祖地守護落嚟嘅文化根，唔係俾財團標價嘅商品。中華美食更加唔係垃圾。3日後峰會，你哋自然會睇到答案。穩住火候，頂要成型啦！
想喐我細佬，先過老爺呢一關。好啦，我就陪你玩到底。近朱在作，神心正義，勇往直前。上仙若水。等你見識下咩叫地脈熱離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哇，好勁啊！呢個係咩嚟啊？呢個係咩嚟啊？地左針實佢。阿鹏，大哥，大哥，快，这黑！全破我老家的阵，我那么容易？主席，請品嚐我嘅作品《完美嘅分子松糕料理》。媽媽，呢個係我媽媽嘅味道，呢個係愛同咒數，滿分。劉鵬師傅嘅紫金客家雲神湯獲得我哋評會比團嘅一致認好，滿分。我嘅心點解咁痛？我錯。劉鵬，你保住咗呢方火土嘅根，老祖宗以你為榮。劉鵬，我哋劉家終於出咗一代宗師啦！任務完成，宿主已成一代宗師，系統者榜，再見啦，衰仔！叔叔，你就係嗰個打敗咗全世界嘅食神嗎？食神？那都是別人亂叫的。叔叔啊，就是一個做豆腐的客家衰仔啦。阿公，我知點做啦。